郭富城同埋梁家辉齐齐现身自己有份担正嘅电影《寒战》嘅发布会。阿王话套戏下个月18号就会上噶啦。咁啱绯闻女友洪黛林嘅新片亦都会响下个月1号上。你会唔会担心同阿 Lin 打对台啊？唔系，讲翻今日我哋嘅话题就系、是。大家唔好講其他嘅話題啦，因為始終都係我覺得今日尊重翻我哋，因為我哋始終都要尊重翻大會啦。咁我諗呢個演員其實都希望大家可以宣傳多啲電影啊，講下關於電影啊。好啦，見係你就講翻電影啦。阿王話套戲係釜山電影節嘅開幕電影，佢希望遲啲有機會可以直接去到釜山參與呢一項盛事。而梁家輝就話好開心可以同阿王一齊合作。我就同你嗰幾場戲對過之後咧，我哋已經覺得好過癮，係覺得好滿足，係啦。咁大家各傾咁多年，係終於喺一部戲裏面大家可以真係真正合作，係啦，真正合作。咁呢件已經係一件好開心嘅，係啊。咁加上呢次部戲個劇本，事實上咧，我哋每一個演員都嘅評價都係好實正同埋好地道嘅港產片，冇錯。